大家好，我係 Raymond。好啦，今次9月嘅發佈會就一次過全個系列 iPhone 17所有嘅機種都係一次過推出咗㗎啦。預訂日期大家都可以記得記低啦，係美國時間9月12號嘅朝早5點，香港時間就會係12號嘅夜晚8點嘅。而目前預計搶到頭批19號係可以拎機嘅。而香港會有嘅所有版本容量大細啦，同埋價錢，我哋都會再整合咗放喺下面影片描述位置，都可以再去參考一下嘅。咁今日我哋就先同大家整合咗咁多部機各自喺硬件上面嘅配置同埋更新升級，同埋喺外觀設計上面嘅值得關注嘅變化。同時間會預覽試試新機上面預載嘅 iOS 26嘅新界面設計，同埋一啲新嘅功能，包括係新嘅 AI 功能嘅。咁新嘅系統咧，咁如果你係用緊一個相對比較近代嘅 iPhone 啦，其實個寬容度都比較大嘅，亦都係可以一齊去更新到呢個 iOS 26嘅正式版本㗎啦。咁但係啦，咁值唔值得去升級？而喺呢個時候，我哋亦都歡迎大家加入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咁去 subscribe 訂閱咧，已經係非常之足夠嘅，可以睇到我哋最新嘅影片嘅。咁唔好錯過我哋後續關於成個 iPhone line-up 嘅深入評測啦，同埋一啲對決嘅影片。咁我哋直接去今日嘅重點啦。新機今次係有4款嘅，咁而今次係標準嘅 iPhone 17、17 Pro 同17 Pro Max 都喺相機硬件上面有住比較大嘅改動嘅，而亦都係標準嘅 iPhone 17今次亦都係用咗120Hz 嘅 ProMotion 螢幕，最低亦都去到1Hz 嘅 Always On Display， 最高光亮度去到3000 nits 啦。咁呢幾個嘅規格參數，以一個 iPhone 特別係標準版嚟講，算係一個新嘅賣點，但係呢個科技本身啦就唔係一個好大嘅驚喜，但係反而有機會係更加可以我哋值得去期待 Pro 系列嘅，咁因為始終 Pro 要足夠嘅賣點啊，咁 Apple 係下放咗 ProMotion 去標準嘅 iPhone 啦，而呢一塊螢幕今次亦都加咗7層嘅 Anti-Reflective 嘅防反光塗層嘅表面，咁過往嘅 iPhone 喺 Pro 版本都冇嘅，咁今次喺基本嘅 iPhone 17已經係擁有啦。處理器方面要用翻 Apple 自家嘅 A19 處理器啦，而佢嘅電池續航力反而會係比起上一代喺效能提升嘅同時咧，係多咗8個鐘嘅續航力嘅，對比 iPhone 16。而呢個時間就喺所有嘅新 iPhone 今年都係擁有呢個 Center Stage 一個正方形 sensor 嘅前置鏡頭1800萬像素嘅，佢嘅用處就係一個4方形嘅 sensor， 做到一個直向攞住手機嘅時間可以直向拍片影相，亦都可以做到直向攞住手機拍一條橫向輸出16:9啦，或者橫向嘅相或者片嘅。反而呢個我自己認為係幾有創新嘅，亦都有機會成為下一個嘅行業標準。咁標準嘅 iPhone 17喺硬件上面嘅變化都唔算少嘅，咁但係喺外觀設計上面反而咧有機會係全個 iPhone 17 line-up 變化最少嘅一部嘅。咁因為接住落嚟我哋係有新嘅 iPhone Air。一如傳聞啦 ，iPhone Air 就會係而家世界上最薄嘅直立手機嘅，佢去到5.6mm， 而佢係一個6.5寸嘅螢幕啦。好啦，又喺呢個時間，咁到底係邊一個牌子嘅機殼可以提供到極大量嘅個人化設定，同時間有唔同級別嘅保護程度呢？咁就梗係 Casetify 啦。咁喺我哋 info box 嘅位置有呢個 link， 咁我哋亦都係為你哋準備咗一個優惠碼㗎，咁可以輸入翻15 RAM 就可以買到85折嘅優惠嘅。咁呢個係新機發布呢個時段限時優惠嚟㗎，唔好錯過啦。好啦，今次佢哋針對 iPhone 17系列就重推咗呢3個系列嘅手機殼嘅。如果你係會比較着重手機本身嗰隻顏色，咁呢個 Clear Case， 咁當然你可以 customize 自己嘅一啲 printing 同埋印花上去嘅。機背呢個位有 MagSafe， 可以兼容到任何嘅 MagSafe 配件。同時間喺正面睇到邊框位置有一定程度嘅突出，佢會包晒4邊嘅。反而重點我自己都會認為係透明機殼過往係比較容易變黃，都係一個比較麻煩嘅位置。而 Casetify 呢一隻透明機殼嘅物料係有 UV Defender 嘅技術，佢係可以抵抗到 UV 嘅紫外線嘅能力，亦都係可以防止到日常嘅污漬、咖啡啦、打邊爐、豉油呢類型紅酒，通通都係 OK 嘅。咁基本上 Clear Case 再加咗強悍保護鏡頭貼之後，咁部機360度都已經係完整嘅防護嘅，而你係可以出到部機本身嗰隻色。好啦，咁如果你係經常比較多戶外活動嘅話咧，好啦，咁今次 Bounce Case 係可以做到6.5米嘅防摔，通過咗呢個認證嘅。咁應該我用盡全力都掟唔到去2層樓咁高啊！3、2、1。跌咗喺呢一個碎石嘅地上面，咁最重要係佢冇脫出啊，即係咁高之後，咁仍然係箍實咗部手機，咁可以發揮到佢個防摔嗰個性能。實際上今次新設計佢喺軍事防摔等級上面由6倍提升到去7倍嘅，咁亦都係再加咗鏡頭貼同埋你嘅 Mon 貼之後，咁基本上呢個就會係最強悍同埋防摔性能最高嘅一個組合。而最後如果你係襯衫優先選擇嘅話，
Glaze Case 亮面手機殼反而就可以喺呢個機背位置選擇唔同嘅圖案花紋啦。而今次你揀咗嘅圖案同埋花紋係會密封喺呢個表面嘅材料之下，咁佢會係防刮啦，比較耐用，冇咁容易褪色嘅。Camera Control 嘅掣今次都係增加咗一個電容式嘅按鍵，控制到你嘅 Camera Control 嘅呢啲功能。耐用度啦、防摔性能上面，咁呢隻亦都唔係弱嘅，咁佢都通過到1倍嘅軍事防摔級別，同埋可以做到1.5米嘅跌落測試通過嘅。而最後 MagSafe 亦都係無論你揀邊一隻嘅 case 提牌機殼都係有支援嘅，咁都係兼容所有 MagSafe 嘅配件。咁亦都冇唔記得啦，咁喺下面影片描述位置係有我哋嘅優惠碼，有85折嘅15 Ray 去輸入就 OK 啦。而 iPhone Air 嘅硬件配置上，佢嘅取捨係比較特別嘅組成啊，因為佢係一個大尺寸而有120Hz ProMotion 嘅螢幕，處理器亦都係上到同一陣間 iPhone 17 Pro 系列同款嘅 A19 Pro 處理器。金屬邊框係應用鈦合金嘅，而佢係應用一個光面亮面嘅設計，感覺會比較精緻。而前同後嘅玻璃面板都係應用咗 Ceramic Shield 嘅一個陶瓷加強嘅玻璃表面。好啦，咁螢幕同埋處理器晶片，再加到機身做工嘅精緻度，都係絕對嘅頂級啦。咁暫時未知道佢嘅價錢呢。咁但係就用翻一個單鏡頭嘅配置，而佢成個相機模組位置一個橫向啦，貫穿咗成個手機頂部位置嘅，咁係比較大面積。咁而佢嘅設計其實係將所有重要嘅零部件放咗喺呢個突出嘅部分，而可以騰空到比較多嘅空間，將電池放咗喺呢個薄機身嘅下1/5嘅大部分位置，咁可以盡可能將佢個電池變大。咁發佈會喺 Apple 上面，咁一如以往啊，冇公布佢哋實際嘅數字 mAh 有幾多嘅。但係同一時間，佢哋應該係了解到自己嘅設計，咁佢哋係再設計咗一款薄型嘅 MagSafe 無線叉電俾呢個 iPhone Air 嘅。咁兩者加埋一齊就做到40個鐘嘅 Video Playback。咁呢個數字係有一個巧合同埋精妙嘅位置。咁呢個突然間 Pro 嘅時間會同大家睇。反而都係值得一提，喺晶片上面，今次有 Apple 自家嘅 N1 可以接收到 WiFi 7，同埋 C1 嘅晶片喺上次 iPhone 16E 嘅時候我哋見過。咁事隔半年，今次去到 C1X 嘅晶片，咁佢就可以再提供到30% 更加少嘅耗電量嘅。咁喺呢個極薄嘅機身上面，真係 AI 嘅電控同埋呢個晶片接收信號 modem 上面嘅幫助咧，都真係1% 嘅幫助係都好重要啦。電池續航力係潛在嘅啦，咁我哋要係去認真測試嘅。最主要係輕同埋薄啦，而一啲取捨咧都好明顯嘅，咁大家自己都可以喺心中有數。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認為佢最適合咧會係嘗鮮啦，同埋外觀至上嘅一類用戶嘅。好啦，咁講到相機，今次 iPhone 17 Pro 反而就會喺3鏡頭上面係做到均一嘅4800萬像素。咁最明顯嘅硬件上面變化，好自然就係呢個4倍光學變焦嘅遠焦鏡頭，4800萬像素喺 Fusion Camera 嘅算法之下，佢做到一個 In-Sensor Zoom 嘅8倍無損變焦嘅。最盡嘅數碼變焦今次上到40倍，對比上一代就30倍嘅。咁而除咗相機嘅硬件變化會比較多之外，今次喺17 Pro 系列上面就會喺成個機身嘅唔係外觀設計，但反而係佢嘅機身構造上面有住比較多嘅改動嘅。我自己嘅理解啦 ，Apple 似乎係用咗一個完全唔同嘅設計同埋一個機身嘅構造同埋工藝，去達到一個同舊代 iPhone 喺觀感上面比較接近嘅一個設計言語。但係實際摸上手嘅分別應該會係好明顯嘅，因為今次佢喺機背用咗一個一體連成嘅鋁合金嘅機身，最大嘅特點可以關注佢嘅機身嘅中框側邊去到機背嘅過渡，係一個一體連成嘅 2.5D 或者係 3D 嘅弧度，係一體連成嘅。咁而呢個一體連成嘅金屬亦都係直接延伸咗去相機嘅模組位置。咁呢成個相機模組嘅表面都係金屬表面。咁而有一個比較聰明嘅設計，咁過往喺 iPhone 6嘅年代啦，咁係一個全金屬嘅外殼，咁佢嘅天線就外露得會比較明顯。咁但係今次佢就收咗喺一個有個微微向上斜一體連成金屬位置嘅相機同埋機背之間呢個小縫隙嘅，就做咗一個斜度，咁佢係基本上唔係太明顯，就完美隱藏嘅。咁呢個位要一讚。咁反而喺機背下邊呢個位置，佢仍然係用咗一個 Ceramic Shield Glass 嘅陶瓷表面玻璃嘅。咁呢個估計就應該係衡量到 MagSafe 嘅支援，去無線叉電。好啦 ，Vapor Chamber 液體散熱系統都會係17 Pro 系列細機同埋 Pro Max 都係擁有嘅。
一個比較重大嘅改變啦。咁今次喺 A19 Pro 呢個晶片，雖然喺 iPhone Air 上面薄嘅機身都係有用一樣嘅晶片啦，但係喺 Pro 系列上面就再加液體散熱系統。Apple 就喺發布會嘅時候表示佢係有40% 更加強嘅一個持續嘅效能釋出。咁呢個我係相信嘅，因為喺 iPhone 16 Pro Max 上面去用，其實都係基本嘅 clean up 嘅人物或者物件移除，咁都 feel 到部機係有明顯發熱嘅。咁今次喺呢個液體散熱上面，應該就會喺呢方面有住比較大嘅改變。同埋當然啦，打機嘅時候亦都係一個直接係感覺到個分別㗎啦。而電池續航力 ，iPhone 17 Pro 係可以做到39個鐘嘅 video playback。咁其實就同頭先 iPhone Air 加埋 MagSafe 粒電40個鐘咧就好接近。咁所以如果你係一個重度用家嘅話，咁 iPhone Pro 仍然你用起上嚟嗰個操作壓力會比較少。咁今次 Pro 同 Pro Max 嘅硬件大致上係做到完全對等嘅，唯一嘅分別就會係落翻 Pro Max 有2TB 嘅版本，第一次嘅。或者系統界面同埋新嘅功能上面，咁今次 iOS 26都應該可以話係近代嘅 iPhone 上面變化比較大嘅一次系統更新嘅。咁最主要會係成個界面一個 redesign。咁我哋之前嘅 beta 版本其實都有認真去仔細研究過，但係去到之前都經歷咗9版嘅更改，咁所以都係 Liquid Glass 嘅設計上面嘅變化係都有住唔少嘅。咁今次我哋再認真睇一次啦。好啦，首先咁呢個 Spatial Scene 佢係可以將一張 2D 嘅相咧有個唔同程度嘅一個 3D 嘅 Spatial 嘅立體感效果嘅。呢一個係比較舊嘅一張相咧，咁佢都可以做到喎。你攞翻以前 iCloud 舊相，咁你嘅時鐘咧係會放咗去人像後面啦，可以做到立體嘅，咁就好似重塑咗嗰個現場環境。好啦 ，Notification Summary 嘅通知整合功能，今次呢個 AI 係加咗上去嘅。呢個功能咧，其實佢會優先次序咁排咗你嘅通知啦，邊個比較重要，咁就擺喺最比較頂。反而咧係 Liquid Glass 設計元素嘅 Passcode，咁成個界面佢都係比較高嘅透光性嘅。咁喺 Lock Screen 嘅時候，佢嘅透明度係比較高嘅。而呢個會係新版本嘅 Notification Drawer。咁今次最終 Apple 都係決定咗用一個比較模糊化大嘅背景模糊程度效果，咁係會比較清晰咗嘅。咁但係就冇咗我哋一開始 Liquid Glass 嘅時候好高嘅嗰個透光性嘅感覺，咁而家就唔能夠完全睇到成條片後面發生緊乜嘢事啦。咁但係反而你啲掣就會睇得清翻一啲。咁唔知道你哋又會覺得係點樣咧？呢個設計元素會 carry through 咗喺全套嘅系統應用程式 Apple Music 喺選擇分頁按鍵嘅位置，經過唔同嘅按鍵嘅時候，咁今次修訂最終版本咧就係有咗一個幻彩嘅光線折射喺邊緣嘅，同埋有一個凸透鏡嘅放大折射嘅光線效果。咁但係咧佢就唔再係完全全透明嘅，會再清晰翻少少啦，唔會撞晒一樣顏色。反而呢個會係 Apple Music 嘅歌詞即時翻譯嘅。咁呢個功能我自己最近先發現啦，我哋唔嘥好多時間去重複嘅。咁佢會有原文啦、拼音嘅讀音同埋會有一個解釋嘅翻譯嘅。但係講到 Dialogue， 今次係加咗即時嘅語言翻譯。咁喺 iOS 26上面，我哋可以做到 call recording 嘅，一個電話錄音。咁而呢度 Live Translation 反而係今次新加嘅，可以做到一個即時嘅語言翻譯。佢會出到文字同埋再用 Apple 把聲去朗讀俾對方聽嘅。咁但係啦，比較可惜係而家佢支援嘅語言係相對有限嘅。咁係有法文、德文、葡萄牙文同埋西班牙文嘅。目前喺我哋嘅測試啊，喺佢有支援嘅語言裏面咧，佢嘅翻譯都未係完全100% 嘅完成度啊。咁所以再加上語言暫時比較有限，我哋期望啦可以有更加多嘅語言支援。咁到時我哋再認真試啦。而佢嘅電話錄音亦都係即時啦，佢係會你開始錄音嘅時候會話俾對方知道嘅，而你停錄音嘅時候亦都會話俾對方知道嘅。咁今次我哋就試下喺 Apple 上面嘅電話錄音，咁佢理論上係已經有支援咗錄音變文字嘅，你可以喺後期嘅 Recorder 入面可以再去睇翻你個錄音同埋啲文本嘅效果。咁但係廣東話暫時未有完整嘅支援，咁所以你可以用普通話啦或者英文嘅對話，佢係可以 support 到嘅。咁希望廣東話將來都有機會再加入啦呢個繁體中文嘅支援。咁而但係電話錄音咧就係 work 嘅。嗱，今次就會即時啦。其實打完電話之後已經提示我哋撳落呢度，做咗一個內容嘅整合摘要，同埋會有一個翻譯係即係一個傳譯。咁你喺呢度可以做整合摘要，同埋你可以做到即時將語音變文本，已經同步進行咗噶啦。咁純粹係未有廣東話啦。Anyway， 我哋仲有新嘅 keyboard， 今次係用咗一個更加平面化嘅設計，同時間佢係做咗4邊圓角嘅。咁我自己會認為佢係再精緻一啲。圓弧邊角會配合翻個機身圓弧角落嘅設計。Emoji 咁一啲圖標而家都可以用 Genmoji 嘅形式，你可以俾一啲指令佢啦，咁就直接生成咗一啲你想要嘅 icon 嘅。嗱，咁可以多過一個元素生成咗一個 emoji 出嚟嘅。咁佢會喺你 keyboard 嘅 sticker 呢個位再出現翻。咁人樣嘅生成，咁佢係比較美式啊，佢嘅 icon。
咁視乎你嘅 style 自己嘅喜好嘅。好啦，相簿 App 今次都係有一個新嘅更新，而佢係比較重大啦。咁佢係而家分翻2個版面，咁亦都有 Liquid Glass 呢個設計元素啦。咁而家呢個就係所有相嘅，咁呢度就會係分翻唔同嘅 album， 分門別類翻，咁就終於有翻一個比較仔細嘅分類。咁反而咧，今次係可以用 AI 喺呢度啦，再用一個指令嘅形式，佢就會自動嘅咁喺翻手機裡面我哋嘅其他相去生成咗一個小短片咁樣。OK， 佢有相有片有埋音樂嘅。首歌揀咗都幾 out style， 其實喺度。翻嘢相機 app 自己本身今次喺主界面亦都只係剩翻影相同埋拍片2個嘅主大功能。而你喺轉模式嘅時間，咁 Liquid Glass 嘅效果亦都會喺唔同模式之間係會有呢個光線嘅折射。而你選定咗嗰個模式之後，咁佢就只係會呈現翻你而家用緊嗰個模式嘅側邊嘅額外2個功能。咁再翻到影相同埋拍片嘅時間，亦都會將其他嘅所有功能係隱藏嘅。咁我自己估計 Apple 就係想我哋再聚焦喺個 framing 本身。咁而今次解像度上面都係可以直接揀12萬像素同4800萬像素嘅 output， 亦都係 RAW 或者 HEIC 嘅格式。而我哋可以 mix and match 嘅，今次直接喺呢度達到例如一張1200萬像素嘅 RAW， 或者係一張4800萬像素嘅 HEIC 嘅檔。咁呢個支持去相機嘅 settings， 再去每一次去逐次校，咁係比較麻煩。咁而家就可以快速呢度切換啦，唔同場景有唔同嘅影嘅方法噶嘛。同埋反而呢個最細角落頂嘅位置最細呢個 icon 係 photographic style， 而今次喺呢度係有個虛擬嘅相機快門鍵，咁你可以轉顏色佢嘅 undertones 同埋呢一個色調佢嘅強度。同時你直接喺度影相。好啦 ，camera control 咁雖然過往呢1年咁我都的確係最少用嘅一個機身按鍵，咁但係而家仍然保留，而輕輕壓力連撳2下，亦都係可以進入呢個唔同功能嘅選擇。咁而呢度我哋可以用觸控操作咧去轉換唔同嘅模式。反而喺拍片又同頭先影相一樣，今次所有嘅拍攝格式係喺呢度直接呈現嘅。好啦，20格同埋100格 NTSC 或者 PAL 格式嘅切換喺呢度今次係直接可以切換嘅，咁亦都係方便咗唔少。之前都係去 settings 入面再仔細去調整嘅。反而係呢個 menu 佢亦都係 Liquid Glass 嘅設計，咁佢係一個半透磨砂嘅效果，亦都會係睇到後面背景發生緊乜嘢事嘅。時鐘嘅應用程式都有啦，都喺功能目錄入面都有 Liquid Glass 嘅設計，都係一個快速反饋光線反射呢個效果。好啦，而今次原生嘅 email app 亦都係有更新嘅位置啦。咁今次佢喺呢度就會用咗唔同嘅分類去呈現我哋嘅 email， 咁係一個全自動化嘅。反而係內容創作者注意啦 ，Adobe Premiere 都喺呢個 App Store 9月30號會正式上線嘅。咁而家啲 iPhone 嘅效能都已經夠勁，咁有翻一個完整版本嘅 Video Editor 啦，終於。翻到嚟，如關於一啲生成式嘅 AI， 今次喺成個發佈會入面，相對都係仲係依然比較少嘅着墨。咁但係實際上喺而家 iOS 26上面，我哋嘅 Siri 亦都係可以直接係連結咗 ChatGPT 嘅應用。Generate a table comparing the specifications of the Samsung Galaxy S25 Ultra to the iPhone 16 Pro Max using ChatGPT. Can you summarize the answer in a table? Here's an answer from ChatGPT. 同埋 Apple Intelligence 嘅 Visual Intelligence 都係正式出咗嘅，咁而家可以長撳你嘅相機 Camera Control， 咁你係可以直接用呢個 AI 嘅相機模式，可以讀取到而家嘅畫面。咁我係有試過景點嘅搜尋係 OK 嘅，但係反而咧我係想問佢 How long does it take from Osaka Namba Station to this location via subway？ 係 ChatGPT 啦，直接可以讀到畫面，然之後聽到個語音再分析緊嘅。The quickest route is to take the Midasuji line to Dobatsume Station and walk about 10 minutes to Shinsekai. 咁呢個功能咧，佢揾到嘅有一個路線同埋預計嘅時間，但係佢就用一個文字嘅形式去呈現，咁可能 end up 我哋 Google Map 再揾噶啦。動物、植物啦，咁都係有可以認得出嘅。咁佢對住嘅時間其實已經自動彈出咗，亦都係有呢個 Liquid Glass 嘅效果。你可以睇到佢一啲精美嘅光線折射反射效果。反而今次喺 iPhone 上面新加咧，就係可以長撳電源掣同音量加做 Screen Cap 啦。今次就加翻 Screen Awareness， 可以讀到而家嘅螢幕畫面，然之後我哋 Ask， 佢會再連翻 ChatGPT 做呢個畫面嘅搜尋。嗱喺呢一邊我哋撳 Screenshot， 而喺 Android 上面我哋長撳電源掣開咗 Gemini。Ask about screen。Do you recognize this place in France? Yes, I recognize this place in France. OK， 今次我哋再試一試。Do you recognize this place? Yes, I recognize this place. OK， 佢哋兩個都認到呢個地方啦。Are there any other attractions near this location? Here are some attractions near the Basilique Saint-Michel-Archange in Menton. OK， 兩部機都俾咗幾個其他嘅 option 我哋。Do you think if I can travel them all in one day? Yes, it is very likely you could visit. 好，兩個都有俾咗啲 idea， 兩部機都係話我哋可以做得到嘅。
Would you suggest route or maybe a plan, a schedule, and show it on the map？ 好啦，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其實佢都可以 suggest 到我哋一個每日嘅流程，成日嘅流程幾多點去到邊度。咁類似啦，喺 Google 嘅 Gemini 上面都有嘅。但係頭先我就再試下叫佢用 Map 去呈現翻我哋嘅 location 出嚟。咁呢度喺 Gemini， 咁 Google 同 Google Maps 嘅結合，咁呢度真係喺目前嚟講有住佢嘅優勢。係啦，你睇到佢嘅流程，邊一個地方點樣去邊一個點，去邊一個次序。咁喺呢度佢已經一次過出埋。亦都係一個我自己啦，希望未來 iPhone 同埋 ChatGPT 嘅結合上面做到會再緊密連結嘅一個位置嘅地方。第二個操作都係有機會日常每一日都會有機會用得着嘅。What movies are currently showing in Hong Kong cinemas? Here's a list of movies. OK， 今次都係 Gemini 做咗一個即時嘅網上搜尋。咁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佢揾到幾套戲，但係似乎都唔係而家實時嘅一啲而家上映緊嘅電影。Can you send this as a message to Taco BB via WhatsApp? Sure, message to Taco BB on WhatsApp saying, here's a summary of your movie and restaurant options. OK， 喺 Google 嘅 Gemini， 目前咧佢已經喺 Google Maps 啦，同埋網上搜尋，同埋喺系統 Google Apps 或者係一啲第三方 Apps 嘅連動上面，相對係一個成熟嘅階段。咁而 iOS 嘅 Siri 亦都有冇機會2026年入面迎嚟到一個比較大喺 AI 功能上面嘅更新。咁呢個我哋到時再有機會再睇睇啦。咁關於 ChatGPT 嘅應用喺香港都係 VPN 嘅連線狀況之下啦，咁係全套用到嘅。而呢度亦都係值得我哋香港用家關注 ，Apple Intelligence 喺香港買到嘅版本，亦都係有內建咗一系列嘅 AI 功能嘅。但係目前就未有正式支援到香港嘅繁體中文，咁你係可以切換到去有支援繁體中文嘅地區，或者係有支援中文簡體，或者係英文，其他嘅幾個語言都係目前有支援。咁你嘅手機語言、手機地區同埋 Siri 嘅語言都係設定到同一個地方嘅時間同埋語言啦。咁你嘅 Apple Intelligence 喺香港版本嘅 iPhone 都係可以全套應用嘅。再係呢個係新版本嘅 AirDrop 嘅界面，咁你分享嘅界面啲 icon 啦同埋排版有啲變咗嘅，都係啱啱留意到嘅一啲小變化。咁而最後今次嘅9月發佈會係仲有發佈咗 AirPods Pro 3同埋有 Apple Watch 嘅系列。而 AirPods Pro 3值得我哋關注㗎，因為今次喺耳機腔體上面做咗新嘅設計，咁佢係可以做到更加深潛嘅低音，同埋聲場會做到更加寬闊嘅。ANC 亦都係大幅嘅加強去2倍更加強勁嘅 ANC， 亦都喺耳膠呢個位再 integrate 咗耳棉嘅設計。咁佢除咗 ANC 之外，物理隔音上面都係會再有幫助。咁佢好自然都係而家世界上 ANC 最好嘅 AirPods 嘅。根據 Apple 嘅發佈會，咁呢個必然啦。咁我呢個深入評測嘅時間會認真去嘗試嘅。咁根據過往嘅經驗 ，AirPods 嘅 ANC 普遍係做得有一定嘅競爭力同埋高水準嘅。咁同埋佢嘅環境聲通透模式，今次係再更加加強嘅。咁 Apple 個通透模式過往都的而且確係相對做得數一數二好嘅。咁而今次佢哋再 focus 喺人聲去講嘢嘅時間對答嘅時候，個人聲對話喺通透模式之下會再做到自然嘅。咁亦都增加咗一個即時嘅語音翻譯嘅功能。目前有支援嘅語言咧，呢個我哋有待認真去查證。咁但係有支援嘅狀況之下，佢就可以做到你戴住耳機咧，佢聽到對方講嘅語言，然之後再用 ANC 嘅模式將對方把聲同埋外在嘅環境聲去降低，再用翻 Apple 把聲將佢發聲朗讀翻一個我哋聽得明嘅語言嘅。Translating Spanish. Hoy todos los claveles. Hello, welcome. Today, all the red carnations are 50% off. 咁然之後，如果對方都係用緊新呢隻 AirPods Pro 3，亦都有支援到語言翻譯，咁其實你係可以講翻你自己嘅語言，對方嗰隻 AirPods Pro 都係會翻譯到佢先聽得明嘅語言，咁樣去做到一個即時對答。I agree, yeah. Let's include the key Eu concordo, sim. Vamos incluir as principais descobertas na apresentação de sexta-feira. Com certeza. O cliente vai adorar ver isso. Definitely. The client will love that. 咁類似嘅技術係咪我哋第一次或者係完全唯一一次見過呢？有機會未必嘅，咁但係無可否認 Apple 嘅 AirPods 係市面上流通量比較高嘅一隻耳機，揾到同款嘅用家係比較容易，咁相信佢嘅通用性上面係有住佢嘅優勢啦。咁而 AirPods Pro 3係有內建心跳監測器，咁你喺做運動嘅時間可以量度到你嘅心跳速度，同埋佢喺開咗 ANC 嘅時間，電池續航力用到8個鐘。而開通透模式 Hearing Aid 呢個助定器模式嘅時間用到10個鐘，仲有最後一個重點，有加咗 IP57嘅防塵防水7呢個等級咧，其實係若干年之前嘅標準 iPhone 嘅等級，咁喺一個耳機上面而家達到嘅。而最後仲有 Apple Watch， 今次有3款，包括有 SE 一個入門款式，另外有 Ultra 3，咁呢一款係再用到更加大尺寸嘅螢幕，而佢嘅邊框會比較窄。
所以喺機身嘅體積冇變大嘅情況之下，做到最大 Apple Watch 嘅螢幕啦。咁 Ultra 對比標準 Series 11系列最大變動嘅位，除咗設計同埋質感之外，佢喺標準 Series 11上面嘅 Apple Watch 係用到24小時 all day battery， 咁但係 Ultra 3係做到42個鐘嘅，咁就幾乎2日嘅電池，有個差距喺度嘅。而一般日常嘅應用喺 Series 11上面係一個最薄嘅 Apple Watch 嘅設計，同時間喺表面玻璃用咗有 ceramic coating， 一個2倍更加抗刮同埋耐用度高嘅一個 IONX X 嘅螢幕玻璃表面。Liquid Glass 嘅界面操作同埋錶面設計 5G 嘅支援同埋一啲健康監測啦、瞓覺嘅監測，分別有鋁合金嘅版本同埋有鈦合金嘅版本。咁呢個我哋唔嘥太多嘅篇幅重複。好啦，總結今次 iPhone 17成個系列咁，基本上咧就可以話係一如預期就有4部手機嘅。咁當中最薄嘅 iPhone Air 嘅成個設計都係同我哋預期係大致一樣嘅。相機大家都知道佢係單鏡頭啦，咁但係反而個續航力上面能唔能夠應付到我哋真實應用上面嘅一日嘅應用，呢個相對係比較重要。而 iPhone 17嘅改動都係有嘅，咁最主要係相機鏡頭嘅設計，自拍鏡同埋主鏡頭，亦都係有一個120Hz 同埋喺光亮度上面達到一個頂級旗艦嘅水準嘅熒幕顯示，咁係變翻一部匹配翻佢價位應有規格嘅一部標準 iPhone 啦。咁標準版嘅 iPhone 有機會今次嘅可用度會比過往明顯高咗嘅。咁而 Pro 版本今次佢就再 focus 喺極高倍數嘅變焦，同埋喺液體散熱系統上面係有個比較顯著，硬件上面你獲得咗個升級，咁而喺外觀設計上面咁就一個重新嘅 redesign。咁至於佢同其他嘅頂級旗艦手機實際出嚟嘅電池續航力啦、效能發揮、散熱嘅表現、相機實拍嘅效果，到底去到乜嘢嘅水準呢？咁呢個留待記得唔好錯過我哋之後嘅深入評測同埋一個深入嘅對決嘅。下次再見。